好，今期我哋修理一下我部 EE2 個光圈啦，應該係係啦個光圈。咁最大問題咧，佢個設計咧，咁又會有兩塊光圈片喺呢度嘅，係呢度係兩塊控制光圈嘅片啦。咁喺入邊就睇到啦。咁佢最大問題咧係呢一個位咧，好容易會棘住，會唔順咯。咁如果佢呢一個位棘得太緊要咧，我就會拆埋呢三粒螺絲，甩埋呢一個片嘅。但係甩呢一塊片咧就要小心啲，佢入邊有三塊漸片喺入邊，拆咗出嚟咧好容易唔見咗個三塊漸片嘅，類似戒指咁嘅問題啦。咁清潔完嗰兩塊光圈片咧，裝翻落去就小心啲就裝得翻㗎啦。咁而家整完之後，佢其實已經好暢順啦。好，咁而家試咗冇問題啦，咁就裝翻個鏡片。佢呢個都係唔難嘅，咁樣扭翻落去咧就得㗎啦。咁如果有工具咧，就用翻呢一隻啦。如果冇咧，就尖嘴鉗都得嘅，輕輕扭翻緊佢。咁裝翻佢之前咧，就再檢查一次啦。好，跟住就再歸位啦。咁就裝翻去之前再望一望啦，睇下有冇多餘嘅潤滑油要清理翻乾淨啦。唔係我有好多部呢啲半格相機，但係我都覺得佢幾容易。佢個結構都簡單嘅，咁佢主要咧呢個類似太陽能板咁嘅物體啦，要嚟做測光嘅。咁佢測光之後咧，佢呢度有支撥杆撥嚟撥去嘅，咁佢就會頂住呢一個杆啦，跟住控制個光圈大細嘅。呢一度係一個連動嘅。咁如果冇乜嘢，我就唔會去掂佢啦。呢一 part 唔會去刻意去調校佢啦。咁主要我睇到佢個光圈可以好暢順咁樣控制到佢大細咧，其實我已經覺得佢用得㗎。好，跟住去到下一部分咧，就係擺翻好個太陽能板嗰個組件啦，要測光個組件啦。但係小心啲，佢下底呢一條電線咧，我已經斷過好多部，佢一斷咗，基本上都冇得救。咁你擺翻落去就要小心啲，同埋你拎走佢嗰陣咧，小心係啲電線太舊，會好霉，好容易斷，咁就要細心啲。
如果唔係咧，基本上成部機咧就玩完。好，擺翻落去之後咧，再試多一次啦，睇下個光圈可唔可以好暢順咁喐下。但係呢一部分咧，我試過好多個方法啦。其實潤滑油咧係唔啱，唔適合，佢會黐住咗嗰個控制光圈嗰兩塊片嘅。咁所以我就唔會用潤滑油嘅，我就會調翻轉用白電油啦，或者用天拿水稀嘅天拿水，即係無形嘅開油水咧去清潔。清潔咗佢之後咧，其實大部分都冇問題嘅。如果都係唔得咧，我就上網見到啲老師傅咧，或者維修相機師傅咧，就用鉛筆去油佢啊。油完佢可能佢有啲鉛粉啦，咁就黐住咗喺度做潤滑嘅作用嘅。咁啊，睇下你自己中意邊一個做法。咁如果冇問題咧，咁我哋組裝埋個上蓋咧，就已經 OK 啦。咁上蓋咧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冇乜其他組件嘅。如果你個觀景器要清潔咧，其實好簡單。呢度一張遮光嘅紙啊，拎起佢咧，搣起佢啲啲咧，就可以清潔到佢入邊嗰個觀景窗噶啦。咁你清潔完咧，就用啲啲萬能膠咁樣黐翻佢咧，就 OK。咁最重要，有一部分嘅 EE 啦，叫 EE3啊，佢係轉咗用塑膠嘅快門掣。咁好多時我見到有好多都係呢個爛咗。咁呢個擺翻上去，低翻落去咧，咁就冇問題。但呢一個部分就係小心啲咯。哦，咁拆去呢一個咧唔難嘅，佢得3粒螺絲嘅啫，一粒喺側邊。但係裝拆都係小心啲啦，因為佢都係好細粒。呢度一粒，跟住有2粒咧，就喺菲林個回片杆嗰度有2粒。咁佢呢度前面有一個圈嘅，咁就撳住佢，輕輕轉翻緊佢就 OK 啦。